各位老友記，大家好啊！啊，我叫江家豪 Kelvin 仔啊。我其實係有預備到廣告嘅。咁啊，係啦，今日好多謝你哋又邀請我過嚟啦。做今日嘅分享同埋好多謝登近醫生邀請我，咁啊佢話今日會有一個分享會，咁啊所以今日過到嚟。係啊，咁我叫 Kelvin 仔啦。咁啊，其實個故事，我嘅成長咧一直都係抱住呢個叫做既來之則安之嘅心態去面對各樣嘅逆境或者唔好嘅狀況啦。咁我想話若果冇人病咧，我嘅生命故事或者會不一樣，係會相同啊。但係咧去到18歲後嘅光陰或者會好唔同，或者會有自己嘅家庭，或者會有一份穩定嘅工作，但係生命冇咁多或者嘅。咁既然係咁樣，更加需要努力去過好每一日，去面對之後嘅日子。咁我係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殘疾人士，患過兒童癌病、腦垂體閉塞。呢個病就唔知道塞乜嘢啦，淨係知道塞到我呢家18歲啦，咁都仲係得係啊5尺2寸高咁樣，其實5尺1寸多少少啦。咁我淨係嗰個其實個腦垂體閉塞所受嘅皮肉之苦係好大，要每個月翻去打叫做壓抑生長荷爾蒙啦，就喺呢個屁股度打。所以每個月就翻去醫院打。同時間要打增高激素，想喺呢段時間入邊去扯高個人，每日喺叫做大髀度打啦。其實打咗大半年左右，跟住就已經係瘀晒。同醫生講話我放棄啦，唔打啦。捱啊，冇所謂。係啦，好醜命天生成。係啦，嗰樣嘢就，所以呢家個狀態係咁啦。同埋小腦萎縮症啊，小腦萎縮症對我嘅影響係點咧？其實係我特別係雙腳嘅唔夠力。對腳唔夠力，特別係左腳，我左腳係好冇力嘅。右腳好少少，但係淨少少嘅啫。呢個狀態係雙手其實我係我係用上肢即係一對手去做運動係暫時可以嘅。打乒乓波甚至硬地滾球、草地滾球我都有玩。呢家個狀態係咁啦。唔好意思。我想話其實點樣辛苦都好，要咬住牙關過咯。暴風雨過後總會有彩虹嘅。我相信神係睇到㗎。Kelvin 仔由2012年10大再生勇士蘋果
唔係評估嗰個結果知道之後就已經我係渴望有能力俾到自己一個食得飽着得暖，甚至係唔使靠安眠藥都瞓得好嘅屋企。咁嗰個環境，咁啊呢家其實個狀況就係比較差啦。咁啊可能係係啦，因為屋企淨係單靠爸爸去揾食，咁啊阿爸其實係做三行嘅，咁我亦都唔想話佢太辛苦啦。咁啊所以係啦，呢家有做兼職去做幫補下啦。呢個叫做分享啊嗰樣嘢，咁啊係啊，咁佢Kevin 仔同時都係咧註冊展能藝術會啊，香港有個叫做展能藝術會協會，咁佢哋認可咗嘅展能藝術家啦。咁啊咁係因為有呢兩個頭銜，咁啊 Kevin 仔必須要為自己爭取翻一啲殘疾人士看為正常不過嘅生活。咁啊包括係屋企好似係要做翻一啲無障礙嘅設施啊。咁啊好似你聽日咁就我嘅職業治療師就係即係叫做屋企嘅個案經理嗰位職業治療師，咁就上嚟幫我哋評估。咁啊嗰個叫做洗手間，即係沖涼嗰度嗰個企缸，其實本來啊唔係太適合嘅，因為嗰個好高啊嗰個狀況。咁啊嚟咧，咁其實關關難過關關過，咁啊點都好，憑自己嘅努力啊毅力咁樣去撐過去啦。咁咪其實我今日本來叫做分享，我係定咗會唱一首歌嘅，咁啊有歌詞喺度，咁啊但係呢個可能個環境嗰方面我唔係太聽到音樂啊咁樣啦，咁樣所以就唔唱啦。咁啊其實我安排咗有啲問答時間俾大家嘅，咁啊本來我以為係咧，我嘅叫做喺長洲灣，其實我都嚟過，咁啊啲老人院啊、護老院各方面嗰啲咧，其實我冇顧，我唔使顧，我嘅本來個心入邊，我估唔到原來大家老友記們個狀態係嚴重咁嚴重過我咁多啦，咁啊所以我唔知道健全嘅咁多位會唔會有問題問我咧？祈禱問神啦，咁啊同埋呢家其實呢家個狀態係好咗好多，包括係嗰個叫做經濟嘅狀況啊，咁啊收入嗰方面其實啱啱2月份開始，咁啊3月頭2月尾左右啦，咁就有好多工作上嘅通知，咁啊其實都係關關難過關關過咯，咁啊所以我相信琴日嘅跌倒係令到今日嘅自己再企翻起身嘅原因，咁啊所以咧點都會繼續努力啦，係啊係啊，多謝。小路位都症咧對你身體有咩影響？小路位篤症啊，其實會嗰個狀態係呢家個影響係
聽覺嗰方面啦，我係其實弱聽咁啊。其實呢個弱聽係可能係天生已經係咁樣噶啦。咁啊呢個叫做嗰個四肢嗰方面嘅協調。咁啊小腦係負責控制四肢協調。咁啊我係呢個叫做對特別係。對腳我係跑唔到、行唔到、行得唔好啦，依家暫時。但係企到嘅，只係企得唔係太好，唔係太直咁樣啦。咁啊，我自己都有過做運動啊，咁希望強化翻自己。但係奈何呢家屋企啊或者嗰樣嘢狀況唔係太支持我去做咁多運動啊。係啊。咁你話嗰個症狀會唔會係越嚟越差，定係會 keep 住咁樣㗎？其實個狀況，小腦萎縮症個狀況，個狀況其實最差嘅我哋協會即係小腦萎縮症協會，香港有個小腦萎縮症協會。咁啊，嗰啲狀況好似會差到好似老人家咁樣個狀況都有。同埋有一啲可能會嗰啲手腳變態型啊，甚至係會癱啊都會有啊。但係我就當然係唔希望呢一日會嚟臨。咁啊，所以不斷去工作。做運動或者自己開心啲咁去面對所有嘢，因為我覺得天跌落嚟更大嘅問題都好，當被冚啦，總會過去嘅。係啊，係啊，係啊，咁啊，係啊，我唔知道今日個時間係點。好啊。咁係啦，我其實呢家個狀況，大家見到我係可能要做好精神奕奕㗎。咁其實有一段時間我係入過醫院去做落化療或者係做手術咁嘅嘢啦。咁啊喺我細個好細個嘅時候。其實如果本來若果有 PowerPoint 嘅話，就可以俾嗰張相大家睇。我係一路嚟，其實我呢家30幾歲人，個樣係一路都 keep 住咁細個，係因為我都唔係太知道原因，最主要嘅原因啊，我覺得係應該可能。我冇太大，冇太多去面對香港嘅嗰個經常大家要面對嘅社會嘅嘢啦。咁啊特別係嗰個叫做有個病，其實我呢家叫小腦萎縮兒童癌病。就因為之後再有一個病，咁啊嗰個病就係打增高針啊，同埋要打生長荷爾蒙。咁啊嗰個病叫做咩腦垂體閉塞啊，頭先都講過。咁啊個腦垂體閉塞係最主要令到我唔太長大嘅原因咯，我諗。咁啊呢個理想同埋你理想點樣達成啊？你有個理想同埋你嘅理想點樣達成？其實理想啊，我係想成為澳洲有阿力啊嘛。咁啊，即係冇手冇腳屈隻雞四勢嗰個阿力。咁啊，我係想成為喺香港嘅阿力。咁啊其實呢家都係努力中啊。咁啊，透過有一啲係啦，分享就接分享。咁啊，有其他嘅活動就做其他嘅活動啦。咁啊，我總相信個天會睇到嘅，係咧，耶穌會開路。咁啊，所以
點都好嗰個狀態，呢家嘅痛楚，呢家嘅苦楚，可能只係暫時嘅啫。咁啊係咧。我唔揾個老婆，而係冇人睇啱我啊嘛。咁啊呢個要未遇到啫，有一日遇到㗎嘛。係咁啊，我係相信呢個係咧緣分。相信咯，你相信耶穌就相信佢啦。係啊。咁你多啲周圍走啦，出去講啦，就識多啲人就有咯。嗯。係咪？多謝，知啦。係。咁你分享下你點解揀足印呢首詩歌啊？其實我點解會揀足印奇蹟？其實嗰首詩歌叫足印奇蹟咁啊。我本來會唱嘅詩歌啦。咁啊，呢首詩歌我點解會揀呢？其實背後嘅故事係有耶穌會孭住我去行，其實喺沙灘上行，咁會留低一對嘅足印，即係兩隻腳嘅足印。咁啊，其實每一樣嘢，其實都係關於我嘅成長故事。咁啊，係咧關關難過關關過。其實我頭先都講咗好多次呢個嘢嘛。咁啊，係啊。其實喺呢首詩歌入邊係嗰個如果我會唱嘅話，就係好大嘅推動啦。咁啊，但係呢家係咧可能聽唔到咁樣，所以未必唱。因為我係聽唔到音樂。播音樂之下點樣有得？咩？係清唱咯，清唱都得㗎，你有信心就得啦。好啊，咁啊係啦，我唱一段副歌俾大家啦。如果還有願望，用我一生追趕，累透了破空了，前路也不敢看。能行去，靜候記起你雙手堅壯，風雨下晴朗。我唔係太記得歌詞，咁啊，所以好咧，呢個風雨後晴朗，可以用明天交給你盛放。係啊。咁呢個其實我係將所有嘢我都交晒俾耶穌。其實耶穌之後會係啊，喺佢嘅經過佢對手或者佢會幫助我將所有嘢更加發大。咁啊，所以我唔擔心啦。咁所以係啊，多謝大家。多謝 Kelvin 啊！係。之前多謝你同啲患咗癌症嘅朋友分享啦。咁呢度會唔會有個機會你可以鼓勵下啲可能有困難嘅朋友仔咁樣啊？其實不論話患上癌症或者係點樣都好，其實我之前因為登近介紹啦，咁我都係有喺一個中嘅頻道啊，咁係做個分享。咁啊，其實痛苦係總會有嘅。咁啊，好似我當其時落化療啊，或者係各樣嘅治療都好係好辛苦。咁啊，有甩頭髮嗱個嘢，其實只要捱過嗰個關頭，就一定會好噶啦。咁啊，所以係啊，呢個係我最大嘅分享。呢個感觸，亦都係想俾大家去睇到，其實當你捱過之後，你會有更好嘅將來。係啊。咁有冇啲咩最深刻嘅聖經金句啊？
聖經金句係好影響我嘅聖經金句。有一個叫做我呢家係有背緊一段聖經係你的梅餐是痛的，是甜的，你的日子如何？你的患難日，你的呢個我唔記得咗。係啊，你的日子如何？你的力量也必如何。咁啊，係喺加拉太書33章25節嘅。咁啊，呢句其實我背聖經，我聽聖經或者去背聖經去做靈修，其實喺我2010年我開始信耶穌之後，就已經有做呢樣嘢啦。咁啊，其實呢個呢段經文係最近我係有返過一間喺觀塘嘅教會，咁啊聽道，咁最後嗰個係咧打咗喺個 PowerPoint度，咁就深深地就印咗喺個腦度啦。咁啊，同埋呢句我係開始背呢篇聖呢個叫做金句之後啦，咁啊個樣生命嘅叫做個狀態，不論話健康好其他嘅狀態，都係開始見到光明，開始見到慢慢好轉嘅狀況啦。咁啊，所以我相信係啊，你的日子如何，你的力量也必如何。咁啊，所以係同埋我當其時點解會受洗？其實一個係好戲劇化嘅原因，因為當其時我係受洗嘅時間係2010年，咁啊當其時電視係有播過，喺2012年嗰陣時又有播過2012末日預言，咁啊我當其時就係好震撼，個畫面係好震撼，咁啊我係覺得若果真係世界末日嚟到，咁我嘅生命將會點樣咧？咁所以其實我係好想有永恆嘅生命。咁啊，同埋當其時我喺青年學院啊，甚至係咧 Ivy 青年學院。咁啊讀嘅時候，咁樣就有一位朋友，咁啊係啊都帶咗我翻去教會。咁當其時個教會即係我受洗嗰間教會叫做牧人教會。咁佢係喺大角咀啊，本來係喺大角咀去聚會嘅。咁啊呢家係搬咗去紅磡一個叫做工業大廈嗰度啦。咁我冇翻去，最主要嘅原因係因為個身體唔係太方便啊嘛。咁啊，所以我係如果其實我係深信透過做運動嗰樣嘢，我會恢復翻健康嘅。咁啊，所以係啦，大家加油！我係點信耶穌？我係透過阿力嗰陣時有香港一個佈道會，我當其時係我唔記得咗係邊個邀請我，但係嗰個佈道會係好感動，同埋我係嗰一下我係想。我話俾台上面嘅阿力聽，我係想咁樣講，我係有一日我會喺香港會做你個崗位，咁啊，於是乎
係啦，嗰個叫做嗰啲震撼嘅圖畫就入咗我嘅腦袋入邊。咁啊，同埋我係叫做耶穌有俾過一幅圖畫我，我係喺一個黑麻麻嘅場合入邊，係我喺度演講好或者去表演好嗰樣嘢。咁啊，但係嗰個萬人空巷咁嘅台下面好多觀眾嘅，咁啊嗰個好似係咧一枝獨秀咁啦，喺個台上面講嘢咁樣。咁啊，但係當其時唔係嗰個圖畫嘅影像，我係兩隻腳企起身嘅。咁啊，但係我其實呢家係可以暫時用到兩隻腳企，但係唔係太穩陣咯。係啦，頭先咁咪係啦，多謝大家。係啊。我哋一齊唱啦！好啊，一齊唱，你帶住我哋唱啦。清唱得啦。係啊，清唱。係啊，一齊唱。呢首詩歌叫做《足印奇蹟》啊，咁啊係啦，清唱一、二、三。哭出的眼淚，讓我過去過不去，漆黑中粉碎，最後誰為我應許，不知怎算，無言共對，心卻在說，前行沒有禁區。如果還有願望，用我一生追趕，累透了破空了，前路也不敢看。能行下去，靜候記起你雙手健壯，風雨後晴朗，可以用明天交給你盛放。不知的結局，算計算也看不到，心中的恐怖，竭力為也卻不到，真心禱告，無言盡訴，心裏面說，前行便有更好。如果還有願望，用我一生追趕，累透了破風了，前路也不敢看。能行下去，靜候記起你雙手健壯，風雨後晴朗，可以用明天交給你盛放。迷路了，心裏困惑迷惘，而地厚天高怎導航？不知道前進有多遠，心中有時也會不安。明白了這一刻，你到來伴我走，像曙光。留低畫面失望，盡我的心追趕，累透了破風了，圍着我走一趟，沿途為我默默抱起你雙手不放，逐日回頭看，怎會從來得一雙這樣愛？當世事決，俗人從回首顯得更耐看。多謝大家。
Ê, 好唔好聽啊？ đúng rồi. 好，唔該晒。 Ê, 仲有冇問題啊？仲有問下問題啊？ ê, 呢幾日精神都好嘛？ ok à. Ê, tập biệt係今日因為知道有神安排嘅工作咁啊，所以起身嘅時候係冇話好似早嗰幾日咁咧，成日都係懶床咁樣個狀況係咧。總之係本來係校咗鐘啊11點9起身，跟住啊懶到12點9咁啊1點9啊，咧下晝2點9都未起身啊。咁啊係特別係今日個狀況係冇話太難叫做個好懶嘅狀況出現咯。咁啊，我相信係今日過後會繼續會越嚟越好嘅，係啦。咁你點解會信耶穌嘅？有啲乜嘢令到你咧會願意去信耶穌？點解會令我？其實頭先都講過係最主要信耶穌嘅力量係壓力啊嘛。咁啊係啊，我係相信終有一日我會成為喺香港嗰位壓力。咁啊係啊，其實呢家個狀況，不論話自己個身體狀況係一個樣嘢，係比較上。其實我哋小腦萎縮症協會嘅叫做病友好啦，我哋病友嗰個狀況係呢家我係算係我係嘅中上左右個身體狀況，有一位病友喺咧單勤都認識㗎，叫嘉義啊嘛。咁啊，佢係嗰個狀況嘅，佢係用2隻腳行添嘛。咁啊，我係相信，不論患小腦萎縮症好，或者其他嘅疾病都好，係啦，總會有安排啦。咁啊，所以係呢個係我點解信耶穌去。係啦，奉行基督嘅旨意，係啊。好啊好啊，好，祝福你啊，祝福你。多謝，好。